講你都唔信啊！喺珠海呢邊總價200零萬啊，就可以攞低呢層別墅啊！建築面積咧220平，一樓花園呢度送咗成百幾平方嘅花園俾你啊！咁入到嚟呢邊一樓入邊嘅空間咧都係全贈送嘅，所以講佢一樓咧係唔計面積嘅，總價200零萬就可以甩低噶啦。咁呢邊門口位入到嚟，呢度一樓有個洗手間嘅。OK， 我哋上翻2樓睇下。2樓個廳咧仲非常之大，咁呢個格局咧佢做咗3層嘅，有4個房間設計嘅，做咗4房啊。入到嚟呢邊就係廚房啦，做咗個開放式廚房。咁我哋呢邊嘅話都係帶埋裝修嘅，精裝原樓送俾你，客廳去到6-7米咁闊落。咁呢邊嘅話仲有一個洗手間，公用洗手間。過到嚟呢邊嘅話仲有一個套房嘅。呢個套房都係非常之大嘅，有埋洗手間，兩面採光嘅。OK， 我哋上翻3樓睇下，3樓嘅話就做咗3個房間嘅。咁呢個位置咧，周邊嘅配套咧都係非常之成熟嘅啊，有商業街啦、大型商場啊，各方面嘅菜市場啊都有埋噶啦。呢度3樓空間，睇翻呢邊先，呢邊3樓嘅公用洗手間。呢度兒童房，衣櫃都係非常之大嘅。呢度一間公主房，採光都係非常之靚仔嘅。最後間咧就主人套房啦，超級之大，擺咗個2米大床。咁呢邊入到嚟仲有一個好大嘅衣帽間嘅，入邊洗手間非常之齊全。咁而家呢層單位嘅話，總價係200零萬，總價220萬就可以甩低啦。喺呢度出發嘅話，半個鐘咧就可以翻到港珠澳大橋口岸嘅。如果有中意呢層別墅嘅話，可以 call 我實地睇啦。